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無人機個應用啦，個事例。我哋改咗佢個名就叫做應用嘅飛龍拯救隊。咁喺5年級嘅數學科裏面使用嘅。咁啊成個故事咧嚟見到咧，其實咧日常生活裏面咧，我哋久唔久睇啲新聞咧，即係小朋友，我哋都會同佢去分析一啲新聞啦，好容易咧就會見到一啲譬如行山啊，或者去郊外咧就會有遇到一啲險阻甚至乎失蹤嘅需要拯救嘅對象啦，甚至乎咧呢一個我哋嘅教育設計咧。個靈感咧就係來自咧，即係2023年9月咧，香港就係一次世紀嘅暴雨啊，即係嗰次極端天氣，咁啊周圍都水浸，咁啊需要救好多人嘅，咁於是乎咧就啟發咗我哋設計呢一個啦。咁點解要啟發咧？因為咧，當遇到危險嘅時候咧，其實香港政府咧就有個飛行服務隊嘅，咁啊就會去周圍去進行一啲搜索嘅活動啦。咁其實咧，小學生咧都可以嘅喎，你見到啦，其實一啲咁英雄主義咧，小學生咧就非常之非常之雀躍去到。咁我哋俾佢睇咗呢啲新聞啦，咁同佢哋咧就組成咗一個叫做飛龍拯救隊嘅英雄組織啦。呢個英雄組織咧就要去協助一啲誒正規嘅飛行服務隊咧，就去保護市民。咁佢哋成為咗呢個飛行服務隊飛龍拯救隊嘅隊員候選隊員之一咧。咁佢哋就好興趣啦。咁點樣先可以成為隊員呢？咁佢哋需要考核嘅喎。咁呢啲就係佢哋上堂嘅情況。咁我哋成個數學科咧，就用一個叫做問題導入學習法 （problem-based learning），我哋簡稱 PBL 啦。咁佢同project-based learning 呢個 PBL 咧有少少唔同。問題導入學習法咧，就係我哋俾一個問題佢先，即係或者等學生佢發現生活中有一個問題，然之後咧運用翻佢個學科知識，咁去解決呢種生活嘅難題。我哋就叫做 PBL（Problem-based Learning）。咁當中涉及到嘅唔同嘅技巧，甚至乎科技嘅運用咧，就係 STEAM 嘅範疇啦。今次咧，我哋就用到無人機。咁啊喺我哋嘅解構裏面咧，咁我哋先俾咗一個問題嘅場景佢啦。咁譬如話，如果你成為一個拯救隊嘅隊員，咁點樣可以快速鎖定待救人士嘅位置咧？你要揾到佢咁先可以去救佢啊嘛。咁你見到咧喺呢個 PowerPoint 裏面咧，上面咧係一啲解難嘅層面嚟嘅，下面咧就有個即係紅紅地色嗰個咧就係知識嘅運用。咁即係佢哋要將佢嘅知識點樣可以融入落去。我哋第一個階段咧就係喂，你點樣操作個無人機咧？點樣可以發現到被拯救嘅目標咧？咁解難層面咧就係點樣用嗰隻無人機啦。知識運用就係我哋要係地圖嘅閱讀啦、方向嘅辨別啦。咁呢啲就係佢數學嘅技巧同埋概念。咁可能去到第二個階段咧，咁點樣飛嗰隻無人機咧？編程啊，點樣去傳遞信息咧？咁就係一啲無人機嘅溝通技巧啦。咁我哋咧就加入咗一啲圖形嘅特性俾佢。咁呢個係第二個階段，稍後你哋會睇到噶啦。咁第三個階段咧就再改良咯喎。點樣優化呢個信息嘅傳遞啊？咁可能係進入由一啲平面嘅圖形變成一啲三維空間嘅立體嘅圖案。我哋成個 PBL 嘅着重嘅地方咧就係會有好多嘅討論。透過呢啲討論咧去觸發佢嘅思考。咁佢哋有興趣啦，就高參與、高構思啦。咁呢個咧就係頭先個建構出嚟嗰個三個階段嗰啲情景啊，同埋能力嘅訓練。咁啊，佢哋要成為一個隊員，要用一隻無人機去揾一啲被救嘅對象。咁佢哋梗係要設計下，咁點樣用呢？無人機喺個災難情景上面，咁佢哋咧就要寫出嚟或者畫出嚟。咁啊討論完咗之後咧，嗱呢啲就係佢哋嘅同學嘅討論啦。即係話喺樹林裏面。直升機係比較難入啲嘅，無人機咧或者可能係穿梭一啲狹窄嘅地方，搜索得比較容易啲啦。咁佢哋咧就需要咧係將自己嘅構思咧去講出嚟嘅。呢個係我哋上課嘅一個特色，就係佢哋諗到乜嘢，我哋都俾佢諗，俾佢諗完之後咧，佢哋要講出嚟，講出嚟之後，全班咧就進行一啲投票啊，或者去分享。咁我哋就揀一啲全班都
好認同嘅，我哋就調整成為一個我哋要教嘅對象啦。譬如話，我哋有30個同學，咁啊分咗做6組啦。咁其實都可能有6種意見走出嚟。咁老師好難去 tailor make 6個教學嘅方案嘅。咁我哋就要可能將呢6個方案咧慢慢整合成為一個方案。咁呢個方案係學生有認同，老師又可以教得到，咁呢一種呢，係其實係人與人之間嘅一種溝通嘅技巧。咁我哋唔能夠話30個同學就30個意見，30個意見就30個教學法。咁呢個呢，亦都唔係即係我哋標榜一個群體嘅社會要有嘅一種溝通嘅模式，同埋一種即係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嘅訓練。好啦，咁佢哋表達咗之後，咁例如佢哋會可能畫低啦、寫低啦，咁無人機可能會幫佢揾到好遠嘅地方啦，透過 GPS 啊去搜索啦。有啲中意寫字嘅會用文字去表達，冇所謂嘅。咁佢最緊要係去啟動佢嘅腦袋，去思考、去諗佢嘅情況。咁學生咧一見到無人機其實已經好有興奮㗎啦。咁佢哋覺得無人機點用，咁我哋就俾佢用啦。咁但係我哋要講安全啦，所以咧，我哋首先咧會俾佢一啲叫做考牌啦，佢要進行一啲考牌嘅活動。咁啊，例如你見到咧，PowerPoint 裏面可能有4個sorry 8個咧8個嘅飛行動作啦，咁佢哋要照做啦，做得到合格咁先至攞到一個無人機飛行嘅執照，咁先可以成為隊員去進行拯救㗎嘛。咁佢哋咧學生之間咧，你見到咧佢哋誒喺 PowerPoint 嘅左邊咧有啲相咧，咁佢哋互相去評核嘅。咁譬如話隊長啊，就 A 隊員就評核 B 隊員啦，B 隊員評核 C 隊員。咁佢哋咧就會你見到右邊咧。就佢哋又分咗組去進行呢個無人機嘅飛行啦。咁左邊咧就有張呢個叫做我哋叫做考牌紙啦。咁佢哋寫低個組員啦。咁佢哋可唔可以做到佢哋有關嘅動作，即係考牌。咁最後就合格啦。pass 就可以成為我哋嘅隊員啦。咁啊，起碼識得操作隻無人機。咁呢個係個即係操作技巧咧，佢一個保證嚟嘅。咁你見到咧，咁呢啲咧就係佢哋個，咁佢哋識得做咗之後咧，咁啊試下去進行演習啦。咁我俾少少片段大家睇下，我唔知道睇下有冇我哋叫技術測試啊。你見到咧，佢哋喺正式出發之前咧，就會有啲咁嘅測試嘅場合啦，就去 test 下佢哋個技術水平嘅。你見到中間嘅男仔咧，就不停幫佢記錄低佢飛成點啦。飛完咗之後咧，就真係落場咯喎，落場試下點樣操作嗰隻無人機咯喎。因為譬如6、7隻一齊飛咧，其實都好大場面㗎。咁我哋試下喺個會場裏面試飛。咁好啦，咁試飛成功咗之後咧，咁其實佢哋真係要開始執行任務㗎啦噃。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地圖閱讀，呢個同數學科好有關係。咁我哋咧，你睇下我右邊呢邊啦，右邊呢邊咧，我哋就俾咗好多A、B、C、D、E、F、G 咁地點佢。咁我哋咧就會俾咗一啲即係提示佢啦，譬如話用方位嚟定位啦，用半徑嚟定位啦，或者係以其餘嘅嘢去定位。咁其實嗰張嗰個紙咧背面咧，我哋就印有唔同嘅坐標。咁呢一坐標咧就1:1嘅，即係話一陣間咧就你見到係一個方格紙嚟嘅。咁其實一陣間我哋會場咧就會將佢佈置成誒等量放大啦，按比例放大翻啦。咁嗰啲建築物咧，我哋都係做咗出嚟咁先改良落去。咁佢哋咧就要喺裡面咧定位翻唔同嘅位置，然之後咧設計佢嘅飛行路線。咁你見到啦，左邊呢一組嘅同學咧，佢設計嘅飛行路線咧就有啲複雜。右邊呢組咧設計嘅飛行路線咧就簡單可以穿勻咗一條嘅路線咁樣去進行搜索。咁其實咧呢個就係佢哋會傾到一啲即係 STEAM 裏面一啲邏輯嘅分析啦，同埋一啲數據嘅整合啦。咁佢哋邊一樣有效率啲咧？其實佢哋一擺出嚟咧就好一目了然嘅啦。咁佢哋建構咗
佢哋嘅飛行路線之後咧，咁我哋真係落場啦。你見到頭先少少都，我係將嗰啲活動室啊、禮堂咧，就佈置翻同佢哋工作紙一樣嘅。咁你見到我哋呢啲燈效咧，就話我哋都模擬翻有日間搜索啊，同埋夜間搜索嘅活動啦。咁當然一熄燈咧，佢哋就好興奮啦啊！咁啊，你見到全部就對，即係位置啦，嗰啲嘢擺好翻。咁我哋點樣擺咧？其實你見到咧，我哋喺個活動室嘅旁邊咧，就會擺咗啲豆袋同埋啲拉尺喺度。咁我哋俾我哋老師咧去擺放呢啲地方咧，定翻個位嘅，即係每一個豆袋可能相距就係1米啊。咁啊，成個場地就根據佢畫嘅。咁佢哋點樣可以定翻嗰啲手冊嘅同學咧？你見到有啲小細節嘅。咁箭嘴指住嗰啲咧，你見到放大少少嚟睇咧，嗱，你見到放大少少嚟睇咧，喺一個卡上面咧就會擺咗一啲小嘅數粒。咁呢啲小嘅數粒咧，嗱，你見到係譬如 H 啊、L 啊、I 啊，咁呢啲小嘅數粒咧上面都用唔同嘅顏色嚟顯示。咁啊，綠色啊就代表身體啊非常之健康啦，黃色啊就代表咧身體咧就個狀況find out 到唔係咁理想啦，紅色咧就真係危險啦，可能已經你見到嗰個傷者都冇乜反應。咁佢哋咧就要將譬如話將佢揾到嘅嘢咧就記錄低啦，譬如話 I 呢個位，咁佢揾到3粒數粒，咁啊一粒紅、一粒黃、一粒綠，咁佢哋根據咁嘅情況咧，佢哋就去編定嗰個飛行嗰個即係拯救嗰個次序啊。咁你見到全部綠色嘅，可能未必需要進行拯救先啦。咁啊，按佢個情況咧，就進行分類拯救啦。咁所以咧，佢哋第一步驟咧就係學識點樣揸隻無人機喺地圖裏面定位，然之後飛隻無人機入去，利用無人機嘅鏡頭睇得到災場裏面唔同位置嘅所有人，揾翻晒，然之後訂立佢哋嘅方案。咁呢個就係第一階段。咁當然喺會場裏面，我哋都試下擺其他嘢啊，擺啲卡通公仔啊落去，或者擺一啲冇嘅嘢落去吸引佢哋嘅注意力啊。當然有啲比較分心嘅隊員咧，就揸住佢嘅無人機咧，周圍去當旅行咁樣啦。好啦，咁佢哋做咗好，擺好晒，亦都係揾好晒佢哋嘅設計路線咧。咁佢哋搜殺完咗之後咧，第一階段咧就結束噶咯喎。咁佢哋揾晒啲人出嚟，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哋就會進行一個小嘅反思，揾晒啲人出嚟啦。咁但係無人機咧咁細隻，又冇通訊能力，咁佢點樣可以通知地面嗰啲拯救部隊咧，就去嗰度即係某固特定嘅地方去揾佢咧？即係地面嘅通訊部隊咧，就未必知道上面嗰隻無人機揾到人噶嘛。咁點樣可以話到俾地面嘅人聽，我喺天空中某一個位置已經揾到人咧？咁俾大家試嘅諗一諗啊啊！天空中嘅無人機點樣可以好快咁話俾人聽？誒，我呢個位置揾到人啦嚇！好啦，咁啊，我哋咧呢個係一個小巴啦，俾少少貼士你啦。要令到小巴司機知道你想上佢嘅車，咁你大家會點做啊？咁啊，梗係揚手啦，係咪？啊，揈下手啊，咁樣小巴司機就睇到你。一個咁簡單嘅動作，無人機可唔可以做到咧？係可以嘅喎。咁如果呢個假設係一個即係災難嘅現場啦，呢度有一個人需要拯救，後面有2個人需要拯救。再喺右下角需要有3個人，如此類推，有周圍都有人需要拯救。咁你點樣可以話到俾人聽喺呢個會場裡面唔同嘅位置有幾多人需要俾人拯救，或者有邊啲位置係揾到傷者咧？咁係啦，咁佢哋咧就需要咧去設計咯喎。譬如話嗱，上面係某一組嘅同學，下面係另一組嘅同學。咁一個人嘅時候揾到一個傷者，佢哋要設計哦，我飛行嘅方式係點樣可以喺空中用一個圖案嘅方式去表示。咁你見到上面咧就一個人咧就來回咁飛啦，下面嗰個咧就一個人咧就打圈咁飛啦，2個人佢就打橫咁飛啦。咁啊，你見到2個人佢可能打個圈再加一橫啦。嗱，不過咧嗱，大家都可能諗啊，佢哋要 present 出嚟嘅時候咧，其他同學都會質疑佢嘅，究竟呢啲得唔得咧？唔緊要，得唔得都冇所謂，諗咗先，做咗先。你見到上面嗰個咧垂直飛同埋水平飛，其實喺天空中你係做得到，但係喺地面睇起上嚟嘅人，
佢根本都唔知你喺邊度係垂直，邊度係打水平嘅。咁所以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問題。佢話三個人就容易啲啦，咁佢哋開始 get 到少少嘢啦。三個人就飛個三角形出嚟，四個人就飛個四邊形出嚟，如此類推。咁佢哋咧又需要將自己嘅構思咧就同同學分享下。咁你見到右下角呢邊咧就可能飛啲 Z 飛個四字出嚟啊。咁佢有啲飛設計到順時即係飛角度啦，90度、180度、270度，如此類推啦。咁邊樣好咧？唔緊要，講晒出嚟，大家一齊分享，大家一齊傾啦。咁你見到咧，你傾咧，傾完咗之後咧，我哋老師嘅職責咧，就係要教佢哋一啲簡單嘅編程啦。你見到我咧，就都會喺課堂裡面教低佢哋點樣可以用編程嘅方式，將隻無人機可以即係前後左右，甚至乎打斜咁飛。呢啲係一啲簡單嘅編程，佢識得用呢啲編程，去到適當嘅位置，撳嗰個掣，咁佢就可以飛到個三角形啊，飛到個圓形啊，甚至乎飛到佢自己訂立咗嘅圖案出嚟啦。咁於是乎咧，我教咗佢哋唔同嘅編程方式之後咧，佢哋就會進行測試啦。咁呢度咧，俾你又俾個簡單嘅片你睇下佢哋即係點樣編程嘅練習。咁佢哋係模擬咗先啦，會喺我哋嘅 Steam Room 嗰度進行一啲模擬訓練啦，跟住就會做一啲測試，自己去睇下可唔可以飛到出嚟啦。嗱，你見到個畫面比較暗啊，因為佢哋學生咧全部都係要熄燈玩啊。好啦，咁嗱，你見到咧喺呢度咧測試完咗之後咧，就真係俾佢哋試做㗎啦。但係啲編程叻嗰啲咧，就可以即係做得快少少，同埋教埋啲同學仔啦。咁好啦，咁接住落嚟咧，咁佢利用編程咧，就將無人機咧喺空中咧就飛出指定嘅圖案。嗱，呢個指定嘅圖案係所有組別都一樣嘅喎嚇，因為咧唔可以話 A 組就飛某幾類圖案，B 組又飛第二類，因為地面嘅人根本分唔到噶嘛，所以我哋要教佢咧，我哋要統一晒所有嘅資訊溝通啊。於是乎飛來回飛、三角形飛、四邊形飛，咁全部都係統一嘅。咁大家就知道佢飛咗啲咩出嚟啦。你見到有啲實地嘅測試啦，咁即刻入去飛啦。咁喺呢個情況咧，我哋就完成咗我哋 PBL 第二個階段啦，即係話手動操作。跟住之後就編程操作，編程操作就飛一啲平面嘅圖案。咁但係我哋再反思，呢啲平面圖案夠唔夠清晰呢？有時都可能冇嘅喎。咁無人機嘅編程功能有冇用晒呢？佢哋諗咗之後咧，其實都得嘅。你見到咧水平咧，其實可能睇得唔清楚嗰啲。於是乎佢哋就會畫一啲解決嘅方法啦，例如加條天線啊，加啲燈效啊。加啲喇叭落去啊，咁佢哋有唔同嘅嘢啦。佢哋亦都確定咗，喂，好似一隻獅子咁瞓咗喺度睇唔清楚嘅，企咗喺度會唔會睇得清楚啲咧？咁就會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就變成一個立體嘅飛行啦，同埋加埋啲 LED 燈噶啦。咁呢個咧立體咧亦都係我哋第三個階段啦，由2D 變成 3D。咁呢度對小朋友咧就深咗嘅。咁所以咧我哋特別再教佢譬如話水平飛行嘅 X 軸同埋 Y 軸，我哋再要教埋佢無人機裡面有一個 Z 軸嘅設定。咁佢點樣可以將嗰個三角形啦，我哋簡單啲，將個三角形由水平嘅三角形變成一個立體嘅，即係動企嘅三角形咧。咁於是乎咧，你見到我哋加埋Z 軸嘅情況落去咧，佢哋又再做一次。再做一次之後咧，咁佢哋就會即係又係啦，又係去測試啦、改良啦，咁最後就係執行翻嗰個任務啦。你見到夜間執行任務啦，咁呢度咧就俾埋最後一段片咧，就差唔多啦。咁你見到咧個加埋個 LED 燈效嗰個情況咧。
嗱，你見到加埋盞燈啦，佢話俾人聽，即係可能黃色啦，即係有啲嗱呢個有紅色嘅燈啦，咁啊綠色嘅燈啦，你見到佢就係即係用唔同嘅燈口話俾人聽，唔同嘅嗰個無人機嗰個揾到嗰個對象嗰個精神狀啊，唔係精神狀態，係身體狀態係點啦？咁咧大致咧差唔多啦，咁就我再繼續埋好快咁於是乎咧，咁成效嘅反思咧就係、誒，其實咧就係、成個活動咧就培養一啲關愛助人嘅美德，即係佢成為一個好英雄主義嘅一啲拯救隊啦。佢會運用自己知識技巧去幫助社區嘅人啦，幫助需要幫手嘅被困嘅人士啦，或者留意身邊需要人幫手。咁同學之間喺學習之間都係唔同嘅組咧，我都係去互相幫助。咁啊，成個課程咧就糅合咗 STEAM 啦、數學啦、解難啦、動手做啦等等咁唔同嘅元素啦，咁都得到一啲即係好正面嘅回應，同埋去做得更加好。咁啊學生咧能夠學以致用係最好嘅，即係因為佢話去5年級啱啱學完方向，啱啱學完圖形，佢就將呢啲誒數學嘅概念咧就結合出嚟用，咁啊所以係好有成功感。咁啊，亦都多謝我哋元朗公立小學嘅教學團隊啦。咁我一個人係做唔晒嘅。咁你見到頭先咧喺片段裏面，每一個場景都需要一大班嘅同事咧，有啲幫手做設備，有一啲幫手做場地，咁我就可以專心去處理我哋嘅教學工作。咁啊，亦都多謝我哋團隊啦。好，咁啊，我嘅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先。